我最新派台歌叫做 Charisma，咁 Charisma 嘅意思就係魅力啦。咁呢一首歌就係講述緊一段關係裏面咧，你追我逐嘅一個感覺啦。呢首歌咧仲有一個深層啲嘅意思啦，就係只要你夠有自信啦，咁你個人就會有魅力，咁就可以去追逐你想做嘅嘢啦，你想見嘅人啦，甚至係你想做嘅任何目標啦，甚至係夢想啦。咁所以自信係好緊要啦。咁呢首歌咧就係 Edward 做監製啦，咁今次咧就再次同黃樂兒去合作啦，咁就填咗呢一首詞啦。咁呢一首詞係比較sexy 啲啦，比較大膽少少啦。咁呢一首歌自己好中意啦，因為其實以往自己都冇一啲比較中版啲嘅跳唱歌啊，而且係多少少民族色彩嘅一啲 instrument 啦，咁所以係一個新嘅嘗試啦。咁今次呢首歌嘅 MV 咧，其實自己有一個重點，就係喺隻舞裏面咧，係會用一個西裝吊帶啦。咁點解自己會諗到呢樣嘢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呢首歌除咗講愛情嘅追逐之外咧，其實佢都有一種好 gentleman 地去追逐你嘅愛情啦。咁所以就大家係一個好有自信啦，好 classy 咁樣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所以就即刻諗起西裝條吊帶咧，好有呢一個性感得嚟，但係又好有 class 嘅感覺。咁所以今次就同彭舞師合作啦。咁佢就諗咗一個同吊帶有關嘅舞步啦。咁大家就會見到有好多一啲吊帶穿嚟穿去啊一啲嘅舞步啦。咁就自己好少喺舞步上面會同 costume 啊，甚至有 props 嘅效果去配合隻舞啦。咁所以今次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。就咁跳舞係顧自己同顧其他人啫嘛，咁但係今次就係有埋條帶，跟住你又要同佢過頭，又要諗下點過先靚，又唔可以整親個頭，係啦，即係譬如今次就有啲即場嘅改動，就係因為要就個髮型啊，就單手係講唔到，要哎呀餓到晒啊！